今日好開心咧，有我哋其中一位學員咧 Jackie Lin 嘅分享，咁好多謝 Jackie 咧你嘅時間啦。咁而家咧，不如你分享下你係從事咩行業啊，同埋你入嚟之前入嚟我哋個意識重塑體系裏面咧，你嘅狀況係點啊？好啊，大家好，我係Jackie，咁咧我係從事insurance 服務嘅，咁主力都係做我諗商業類嘅保險為主啦，咁我入嚟之前咧，其實都係一直都揾緊一啲嘅方法，點樣可以提升自己啦。咁其實嚟之前咧，其實我係即係經歷過一個低潮嘅，咁可以即係後尾發覺原來嗰時係有少少輕度嘅抑鬱嘅，咁後尾就輕度抑鬱症係咪？因少少之後為係咪有少少輕度抑鬱啊？係啦，冇錯有啲輕度抑鬱嘅。咁因為當時就係冇心機去做嘢啦，個人冇晒動力，咁都有2年嘅時間，咁係一步步咁，但係都要生活㗎，咁係變相都要揀，有時做嘢賺少少錢嘅。咁後尾就經過YouTube 啊，咁就揾到啲想睇下點樣吸引啲錢啦，咁你定法則之類嘅嘢。咁係所以就揾到 Miss Carey，咁就變咗喺呢裏面去睇好多嘅 YouTube 啊，睇好多嘅例子，咁就最後就聯絡到 Miss Carey 啦，咁樣啦。係啊，多謝你嘅信任啊，Jackie。因為我記得你入嚟嘅時候咧，都有分享過話，因為前一段日子就有得輕度抑鬱啦，所以個人咧就冇動力工作啦，冇動力做任何嘢嘅，咁就用自己嘅積蓄咧都差唔多用晒咁滯啊，係咪啊？嗰個生意亦都係即係跌咗好多啦，即係亦都冇心機做嘢啊嘛。咁所以其實都面臨一個就係我好想做，但係咧完全冇動力，係咪咁樣一個狀態？哦，係啊，冇錯冇錯，嗰個都橫跨咗2年噶啦，咁都去到真係接近山窮水盡噶啦，所以就去到最後就再重新嚟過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咧，我記得咧，你亦都好分享過咧，就係當你入嚟之前咧，其實就你係喺6月份入嚟啦，2025年6月係咪啊？係冇錯。跟住喺大約嗰段時間咧，其實你就見到有一位嘅全職嘅 TQC 天賦分數，即係做天賦評估嘅導師，咁佢全職嘅 TQC 天賦嘅評估師啦。咁佢當時其實同你做一個評估之後咧，佢有啲乜嘢嘅評價對於你當時嘅狀態？當時佢做咗第一次檢測啦，咁係喺1月嘅2025年1月做嘅。咁一睇嘅時候咧，就已經發現我咧喺情緒上面已經有問題。咁佢就去即係叫關心或者了解我發生咩事啦。咁所以就知道咗我喺即係情緒上面有問題，咁就影響咗我生活同埋一啲嘅工作嘅情況咁樣咯。嗯，係明白。咁啊，1月就做完呢個評估，知道個情緒即係都係面臨，即係都好嚴重啦。跟住加埋就係其實主要係個壓力，經濟壓力啦，都山窮水盡。咁你3月就加入咗我哋意識重塑體系嘅訓練啦。好啦，咁就分享下啦。你2個月之後咧，就發生就唔係你喎，就係你進行好多練習之後，你太太出現咗一個好得意嘅結果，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哦，可以啊。咁我太太當時嗰、個因為佢係喺學校嗰度中學啦做文職嘅，咁其實佢哋嗰啲嘅工作嘅薪金待遇咧，其實都係有制度每一年可能要做幾數去揀工。咁但係佢好神奇地咧，有個同事咧就幫佢喎，於是咧讓佢咧喺工作上面嘅調動咧，咁咧令佢人工咧提升咗15%。有喺一個唔係升職嘅情況下，有呢個提升咧，其實好神奇嘅，亦都我哋都好開心有呢件事嘅發生。嗯，係啦，即係總之就係因為如果做你太太嗰個，其實都係跟個公務，係咪跟個公務員制度嘅？即係1年加一次人工咁類似，但係佢就變咗就唔係喺一般加人工嘅情況下突然間加人工，係咪咁樣樣啊？佢嗰個制度就1年加一次人工啦，咁其實有個上限，最多都係表現最叻都係5%嘅啫。咁哦，佢加15咧係一個好神奇嘅一個數字嚟嘅。
明白，因為呢個量子傳遞啊嘛，喺我哋意識重塑體系成日都講，除咗你自己會改變，你身邊最親嘅人其實都會透過你個改變得益嘅咁樣。咁跟住另外亦都分享啦，你係成日都有執到錢啊，magic money 啦，係嘛？呢個係我哋好多學員嗯。都會經歷嘅。另外就係、你有講就係、你好明顯係幾時開始覺得個生意越嚟越好㗎？生意越嚟越好咧，就係2025年年底咧，就感覺到越嚟越好嘅。咁中間嘅過程就係學習到就係點樣去提升嗰個配得感啦。咁令自己願意接受多啲嘅生意啦。過程中係遇到啲可能好耐唔交保費嘅客戶，突然間翻嚟交翻啦。嗯跟住有啲嘅佣金啦，嗯係突然間我可以追收到啦，而係其嗯他人都追收唔到嘅呢啲嗯情況，咁亦都係試過喺條街執到錢啊咁咯，咁都有嗯嘅。嗯。咁而家平均咧係你參加計劃之前同參加計劃之後啦，而家你大約喺呢度9個月啦，而家嗰個你計到個總收入咧增長咗幾多啊？我喺過程中咧呢段時間我都自己再請到個助手幫我自己手嘅，扣除呢個助手嘅支出啦，其實我自己本身係我自己都提升咗30%噶啦。嗯，35%係營業額，係你嘅收入嘛，即係你入落去你個人戶口啊嘛，係嘛？係咪嗰個數啊？冇錯，係啊，冇哇，咁錯，都我自己出糧。幾多喎，三分一，三分一唔係營業額喎，增加三分一係收入，純收入喎，咁都好犀利喎，恭喜晒你喎！咁你有分享啦，就係、多謝多謝。你追過啲客咧，即係追過客，因為好多時我哋啲學員都係咁啦，拖數啊，或者以前朋友借咗錢唔還啊，咁差唔多100%咧，個個都會突然間啲人就走嚟還錢俾佢嘅，咁各式其式咁樣啦。咁你自己都有經歷呢一個係咪啊？呢一個情況。有經歷啊，有一個係有做咗個保單啦，跟住之後一直都聯絡唔到佢啦，因為文件出咗啦，咁我哋就要追收嗰個錢就都橫跨咗差唔多半年，跟住有一刻佢突然間主動聯絡翻我哋，話要翻個文件，跟住我話要收翻錢先有文件嘅喎，咁佢好快速就俾翻錢我哋，跟住就攞翻啲文件啦，咁就好神奇呢件事。嗯，係啊，我都覺得好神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而家嗰個主要係個收入啦，係咪9個月嘅時候咧都已經係增長咗最少30%啦。另外咧，其實你自己除咗生意越嚟越好咧，你話好到一個地步咧係接唔晒，係咪？而家係啊係啊，其實而家我有一種感覺就係，好似要攞個籮去接住晒啲生意，好似天跌落嚟咁啊！由呢度就由嗰度去入到，咁係咁接住。咁我同事都好感覺到，佢都話翻出住你太快啦，啲生意接得太多啦。有呢種，佢有時都會咁同我講。所以頭尾你入咗嚟我哋嗰個計劃，其實都係9個月左右啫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嗯，咁好開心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你個人自己本身咧，你都會有一啲嘅改變嘅。你就分享，包括係你嘅動力啦，係咪做嘢嘅動力啦？專注力有改變嗯啦，呢個好嚴重啦，呢個好重要，因為你要做 trade 啊嘛。配得感啦，同埋你 set 翻你嘅人生嘅 boundary，即係人生界線。咁你人生界嗯，線嗰度咧，你有冇多少少可以分享俾大家聽？你係點樣 set，即係或者你透過我哋意識重塑計劃或者同我傾偈嘅時候，你有啲乜嘢特別改變咗嘅點咧？係。咁頭先葉生講咗啦，嗰個配得感啦，其實個配得感由啱啱開始上課啦，到呢一刻啦，我會感覺係提升咗超一倍以上嘅，我有呢種感覺啦，因為之前冇咁覺得自己嗰個價值即係冇咁高嘅，因為好多時候可能着靚啲啊，買啲靚啲嘅嘢咧，之前都冇咁大嘅覺得自己值得嘅，而家就我一定係要靚嘅，一定要好嘅，而家有好多呢種嘅感受喺度啦。另外就係嗰個 boundary 啦，咁誒過往咧會好多時候會唔小心咧，唔關自己事嘅嘢咧，都覺得係關自己事。咁而家咧係好清醒嘅一個人，就係呢件事唔關我事，唔好理，唔好擺情感落去，專注翻喺自己嗰個位。呢個係好清楚嘅，甚至乎身邊嘅人好容易都會冇 set 翻條線，我都會俾翻嘢佢。喂，呢件事唔關你事喎，你做乜要覺得係你嘅咧？咁樣，即係呢個我就係提升咗好多。
係啊，因為呢個其實都係我哋好多學員咧出現嘅狀況，就係佢哋係好個人咧好好心嘅，即係好仁慈啊，好好心啦，就會好大同理心，甚至咧超過咗。咁就譬如人哋都冇要求嘅嘢，佢就多幫咗人。呢個唔係一個壞事，但係咧有時耐咗之後就發現，誒自己應該做嘅嘢咧又冇做到喎。但係咧個心就係成日諗住幫人咧，就將個力量咧俾咗出去。咁呢個係天生係咁嘅。但係你透過 set 翻一個啱嘅安全人生界線喺個豐盛狀態下。當然你幫人冇問題啦，但係你會發現幫到一個點就係、好多時人哋都唔關自己事嘅嘢咧，自己就好投入咗落去，成日就諗住幫人。咁但係其實有啲時候就係自己其實先幫好自己先，跟住先幫人噶嘛。咁呢個係我哋好多學員，因為我哋都好多優秀啊、好好心嘅學員都出現嘅情況嚟嘅。咁啊非常之好，因為呢個同人生界線同你嘅顯化力量係有關係㗎。咁啊，另外當然啦，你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經歷過就係、其他所有人都得唔到嘅佣金，你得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冇錯。呢個都係後尾先至知嘅，即係我都有同嗰啲之前有段時間嘅一啲合作嘅伙伴啦，咁我哋做咗啲生意啦，咁我就攞到佣金，我都有同佢哋分，喂，我攞到啦咁樣，跟住佢哋就分，點解你會可以攞到嘅？我哋好多人都攞唔到啊，得你攞到嘅啫喎，咁樣，咁我就覺得好驚訝，我攞到就一嚟又好開心啦，咁二嚟又覺得啊，點解我咁好運嘅咧？咁樣。係啦，係啦，呢個都係其中一樣嘢，就係有啲人佢覺得自己人生咧冇抽獎運啦，好運唔到我啦。但係你入到嚟意識重塑，你自己改變咗，激活你嘅潛能，你發現我係好運寶寶嚟嘅。就算幾十年覺得唔係，你入到嚟就會經歷啲真身嘅經歷、親身嘅經歷，咁就讓你知道啦。咁啊，恭喜晒你嚇！咁另外咧，其實你就都幾勁嘅喎，你身邊即係有兩個人咧都不如咁啦，講翻做 trade 先啦。你做 trade 嗰度咧，就係、做 trade 嘅，即係投資嗰啲期權啊、期股啊、港股啊、美債啊、黃金啊、cryptocurrency 呢種叫做 trade 嚇。咁呢類嘅短線投資或者短中線投資咧，你點樣開始啦？同埋你喺意識重塑體系裏面得到啲咩啟發同結果咧？其實咧喺做 trade 嗰度咧，咁我本身有個客戶嘅，咁客戶個先生係一個做 trade 嘅導師嚟嘅，咁我就去學習啦。咁我知道自己其實喺學嘅過程咧，好需要有啲 peers，即係有啲伙伴一齊咧，互相去鼓勵咧，先至做得好嘅。咁後尾好努力邀請啲朋友，喂，不如我哋一齊做 trade 咁樣咧，搞咗一輪都係搞唔到，跟住就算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咁我不如就做翻自己要做嘅嘢啦。因為突然間隔咗一兩個星期之後，啲人就走翻翻嚟，Jackie。喂，我覺得應該要做反脆，不如我哋一年又聊翻我，跟住我哋就可以 form 咗一個小組，咁就可以互相鼓勵。咁去到而家啦，咁都有幾個朋友就一齊去學習，咁就可以互相去鼓勵，咁可以加快呢件事咯。係啦，顯化一啲同伴同你一齊行啦。不過開頭咧就你去揾嘅時候，佢哋唔應你啊嘛，係嘛？但係你一轉咗念之後，佢哋就翻嚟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啦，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我會講顯化。有時如果你唔係咁啄實個結果，等咗好耐都唔得嘅時候，咁你其實要放手嘅，即係 surrender 叫做降服或者放手。你種一種子，你已經散佈咗消息，跟住佢哋唔肯，咁你一轉念咧，反而佢就追翻嚟喎，好得意嘅喎呢個嚇。咁啊好好啊，你經歷咗呢樣嘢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你頭先就有分享過啦，其實你喺2025年1月份人生最低谷嘅時候，包括情緒啦，包括經濟壓力啦。就有個好朋友，佢亦都係 TQC 天賦嘅評估師嚟嘅，有部科學嘅機咧，係評估見到你嘅情緒其實都好大波動啊，好大壓力咁。咁佢亦都有分享過咧，你入咗嚟意識重塑，佢唔知你入嚟嘅，不過佢見住佢亦都有一個新嘅評價對於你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佢後尾之後講啲乜嘢啊？你9個月之後同你。係咁咧，佢做咗個檢測之後啦，咁其實我哋一直都係喺都有接觸嘅，不斷都有去互相去交流嘅。咁係經過到我諗今日咧，佢係睇住我，佢好有一次佢同我講話，其實 Jackie，哇，我見到你呢一年係不斷嘅提升，咁佢係睇住我嘅狀態越嚟越好嘅，咁就去到上年。年底到啦，即係年頭做咗一次檢測係情緒有問題啦，年底都做咗一次嘅。咁嗰一次做咧就測到我咧，其實個情緒咧就係好平穩嘅咁咯，係啦，咁佢都見到我嘅轉變，咁去到今日啦，咁我都不斷去分享我呢段時間跟 Miss Terry 學習嘅嘢咧，咁佢都開始有留意我
嘅轉變，會唔會都係佢都想了解多啲，同埋佢係都一齊跟我去做 trainer 呢個朋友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好開心啊！亦都多謝你分享啊！咁因為咧呢個朋友咧 TQC 天賦評估師，其實佢用個科學嘅工具係一個機嚟噶嘛。喺2025年1月嘅時候就幫你做一次，當時就係哇個情緒啊、壓力啊爆煲咁啦。咁啊1年之後再幫你做咧，嗰個評估機因為係科學化噶嘛，見到得出嚟結果就話你嘅情嗯緒好平穩。咁佢亦都當然啦，佢係你朋友，佢感受到你成個過程係即係變化好大，越嚟越好，都好得好快。咁除咗佢之外咧，其實你另外咧有一個嘅公司裡面嘅同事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喎，因為佢咧就你嘅同事就嚟 WhatsApp 諮詢我哋嘅即係計劃啊，點樣可以幫到佢啊，轉化啊等等啦。咁佢咧同我哋嘅團隊講就話：哎，我係 Jackie 介紹嚟㗎，因為咧我喺呢幾個月咧見到佢能量越嚟越強，我聽到我就知道就話哇咁犀利啊！咁我都揾下 Jackie 睇下佢而家咩情況先。咁我聽到你好開心啦，啲生意多到都接唔晒啦，係嘛？跟住做 trade 又即係開始已經係可以邁向新一步啦，亦都冇情緒問題啦，唔知回復狀態，仲精力旺盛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專注力亦都高啦，咁啊即係其實已經邁向緊另一個 step，另一個階段，咁啊非常之好嘅。咁啊喺呢度嘅喺呢度咧，多謝你分享。咁有啲乜嘢你可以再同我哋講㗎？想同我哋講㗎？我其中一樣好想再分享就係阿 Miss 都教我哋啦，身邊五個朋友係最緊要嘅。咁咧我而家都係誒揾緊呢五個朋友咧，就係喺嗰個維度啦，同埋喺個身份上面。咁接觸一個我哋企業家嘅咧，其實真係可以將自己提升。咁呢個我都係留意緊自己，都覺得真係有唔同喎。咁咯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多謝晒你嘅分享啊！咁啊，仲有最後你有冇其他嘢要分享俾大家聽？冇啦，有嘅就係要記得多啲同 Miss Carrie 交流，同埋記住呢一個意識重塑係對我哋好有提升、好有幫助㗎。好啊，多謝晒你啊！咁我哋遲啲再傾啦，thank you。好啊，thank you。